嗱，今日呢個活動呢，我覺得真係好特別啊！唔淨止係一個親子活動，我覺得更加重要呢係有個專業性喎，係咪？體院喺度點解呢？其實呢係俾到一個專業嘅體能測試站啊！有咁嘅難得嘅機會呢，可以測試下自己，睇一睇自己適合玩咩運動。所以呢個機會呢係非常之難得，非常之好嘅一個體驗。咁亦都係啦，係支持到我哋香港嘅全民體育啦。今日係啟德體育園，我哋呢一個體育館入邊嘅集藝坊咧，首次咧舉辦一個同樂日啦，係結合咗運動同埋遊戲，同埋好重要嘅環節就係聯繫社區一個活動。咁喺嘉年華會入邊咧，大家都可能睇到啦，有好多嘅運動嘅項目啊，俾市民大眾咧用一個親子嘅模式咧，去攞到一個更加豐富嘅體育嘅經驗。其實我覺得透過我哋嘅分 day 啦，咁啊親子大家可以感受下運動嘅帶嚟嘅分啦，同埋嘅好處啦。咁另外我哋嘅 testing， 咁好多人都迷失方向，唔知自己係揀咩運動。可能透過一啲嘅 test 咧，令到佢哋有個清晰嘅方向，去到一個啱自己運動嘅生涯。